我窒咗2日。會唔會好快啊 ？OK。好似冇乜風啫。係咯，如果唔係，肯定好撩啊。係啊，唔係好難飛啊。真係冇乜聲嘅喎，隔離有架機飛緊，我完全聽唔到架機。無刷仲要再靜啲添。係咯，無刷又靜啲。不過 CG 都係向後。但係整體上而家冇風咧，都幾好飛嘅，咁都幾定啦，手指冇乜點喐㗎。嗯。幾好啊，幾得意。見到啲草喐下咁啊，抵死人啲。不過咧，始終都係尾摩咧，又真係捉得唔係好實嘅。要打補一補啊！係啊，要補得好犀利啊！反而我覺得唔係補一補咁簡單。嗱，呢啲佢唔知點解啦，搖下咁。嗱，跟住條尾又重得滯咧，向後挫啊！但係其實比4頂3好飛㗎啦。靈活好多。4頂3咧，你個動作太大咧，追唔切㗎嘛。有 delay 啊，4頂3。係咯。咁樣簡單飛下航線都幾好玩係咯，其實幾好劈嘅。啊，好爽啊！而家有微風啊，都可以頂得到啊，唔會話吹得太過遠啦。但係個尾就爭啲啦。咁試住啦。嚇，等佢有 pass 翻落嚟先啦。幾穩定啊！你話拍住都唔炒，算係咁啦。係咯。阿莫仔次次幫我拍片，我都炒機㗎。不過拍一次啫。最緊要佢冇走尾。我隻就走得好犀利嘅。有少少風都唔覺得佢吹得好緊要啊。其實如果咁樣正飛都似 FP 嘅，因為始終尾摩。嗌草，爭少少，肥到。整體嚟講，嗰支控都 OK 喎，其實我覺得個手感唔係太差。我覺得幾好喎，幾柔啊，好似啤領咁樣喎。我覺得幾柔啊嗰啲。4分鐘啦。咦，響添喎佢。細聲咗少少，不過。係細聲咗少少。個個都係咁嘅嘞。安全，安全。唔係，下次建議個攤。